屌你老味，我哋啤梨漫步咧，真係做到咧，真係乜撚都試下嘅。嗱呢隻嘢咧出邊未必冇嘅，OK，咁啊可能有啲地方有啦，咁但係咧我就唔係試下嘅，因為我係入咗唔多啊，我入咗幾百隻咧，諗住咧如果賣唔到嘅，咪自己食咯。嗱呢一隻嘢咧係流心蛋嚟㗎，即食嘅，OK，一陣我哋翻嚟先試食啊。咁咧流心蛋咧點解話咧？我又唔明，其實流心蛋真係唔難整啊，大家自己上網睇下啦。搞啱時間 OK 嘅，咁但係有啲人好懶嘅 OK，而且啲蛋有蛋味嘅喎，啊好啦，流心蛋，咁我最中意係點樣咧？我見到出邊有啲 OL 咧，直情買一隻啊，唔夠時間食嘢嘅話，佢想要啲蛋白質啊，食個生果，食個蛋咧，霎都費事霎 OK，就咁樣對一隻咁嘅早餐㗎啦，咁有生果，有纖維，有蛋白質，咁啊對，咁或者你煮完麵咧，熄火嘅時候整一隻落去咯，我嚟睇下下面個包裝。OK， 嗱咁樣嘅，嗱一隻就8蚊，6盒一盒咧就6隻，6、8就48，咁我哋如果一盒就唔會賣48蚊嘅，8蚊抵喎。我哋賣40蚊一盒6隻，OK， 翻嚟呢度先。屌你老味，我哋啤梨漫步咧，真係做到咧，真係乜撚都試下嘅。嗱呢隻嘢咧出邊未必冇嘅，OK，咁啊可能有啲地方有啦，咁但係咧。我就唔係試下嘅，因為我係入咗唔多啊，我入咗幾百隻咧，諗住咧如果賣唔到嘅，咪自己食咯。嗱呢一隻嘢咧係流心蛋嚟㗎，即食嘅。OK， 一陣我哋翻嚟先試食啊。咁咧流心蛋咧點解話咧？我又唔明，其實流心蛋真係唔難整啊，大家自己上網睇下啦，搞啱時間 OK 嘅。咁但係有啲人好懶嘅 OK， 而且啲蛋有蛋味嘅喎。啊好啦，流心蛋。咁我最中意係點樣咧？我見到出邊有啲 OL 咧，直情買一隻啊，唔夠時間食嘢嘅話，佢想要啲蛋白質啊，食個生果，食個蛋咧，霎都費事霎 OK， 就咁樣對一隻咁嘅早餐㗎啦。咁有生果，有纖維，有蛋白質，咁啊對。咁或者你煮完麵咧，熄火嘅時候整一隻落去咯。我嚟睇下下面個包裝。OK， 嗱咁樣嘅，嗱一隻就8蚊，6盒一盒咧就6隻，6、8就48，咁我哋如果一盒就唔會賣48蚊嘅，8蚊抵喎。我哋賣40蚊一盒6隻。OK， 翻嚟呢度先，唔好講咁多。嗱，我頭先啱啱食咗，阿正你試下先。我覺得幾好食。我前日食拉麵加隻都15蚊喎。咁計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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